款酥到掉渣、甜而不膩嘅杏仁曲奇，黃油嘅香氣，果仁嘅嗰種清香酥脆。今日整嘅呢個杏仁曲奇就係芳姐同我一齊研發出嚟。我相信好多朋友仔平時都有整開曲奇嘅，都會約上佢哋嘅朋友一齊下午茶啦，食自己整出嚟嘅小甜點咧，其實特別有意思。今日同大家去分享一下，比如一啲選材同埋一啲配比上邊啦，會有點樣嘅一啲小心思。如果大家覺得係有用嘅，都可以用我哋嘅呢個方去試一下。事不宜遲，我介紹一下需要到嘅原材料先。具體份量咧，我就幫大家列咗出嚟啦，大家可以截圖。咁今日我哋選用嘅係一款帶鹽嘅黃油。如果大家平時去超市啦，或者去一啲烘焙店，都會見到我有冇鹽同埋有鹽之分嘅。兩隻做曲奇咧都冇問題嘅。咁我自己比較中意嘅口感咧就係用有鹽嘅，因為咧佢會帶鹹香味啦。因為本身曲奇啦，佢係一個油性比較足嘅一個小零食，佢有少少鹹香嘅時候咧，佢又會解咗佢嘅膩嘅呢個感覺。咁我哋嘅黃油係切咗粒嘅狀態，令佢咧可以更快喺室溫嘅狀態咧去軟化，更加好去攪拌。亦都會更加均勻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就先將黃油倒入玻璃容器，然之後加幼砂糖，因為佢嘅質地會更加細，做到出嚟嘅曲奇個口感佢會更加細膩啦，呈現出嚟嘅顏色咧佢都會更加均勻，甜度咧亦都係會更加柔和一啲嘅。第一輪嘅攪拌就已經完成，嗰個黃油有少少發白，其實就 OK 噶啦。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開始加蛋液啦，蛋黃同埋蛋白嘅比例咧係2:1嘅。如果蛋黃嘅比例多少少嘅話咧，第一陣嘅曲奇食起身咧，佢會特別酥化嘅。蛋液我哋會分2次放啦。如果我哋係一次性加晒咧，有可能佢會油水分離，呢個係 Cici 嘅小 tips 嚟嘅。而家又嚟到我哋第2大步驟啦。咁我哋做曲奇咧，肯定係用低筋麵粉嘅。咁點解係要切而唔係攪拌咧？因為攪拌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好容易起筋。第一就烤完出嚟嗰塊曲奇咧，就會比較硬咯。咁我哋就繼續切到咧佢完全見唔到麵粉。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加入切咗粒嘅杏仁啦。唔同嘅原材料都可以加其他，比如蔓越莓乾啊、提子乾，其他嘅果仁都係 OK 嘅。切到佢差唔多均勻就 OK 噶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進入成形嘅環節啦。大概係16到18克一塊咁樣啦。喺我哋去成形嘅呢個過程啦，我哋就可以提前開着咗個烤箱預熱啦。我哋再進入烘烤咧，咁佢就會特別均勻一啲嘅。咁我哋鋪好咗之後，就可以用手掌稍微將佢壓平少少就 OK 噶啦。25分鐘之後見。Later。新鮮出爐啦！哇，好香啊！焦糖㗎，好天然嘅顏色咯，非常酥脆。佢前調咧係黃油嘅香氣，中調咧係果仁嘅嗰種清香酥脆，佢嘅後調咧就係黃油、堅果、雞蛋同埋我哋麵粉嘅嗰種清新啦，混合埋一齊之後，散發喺我哋成個口腔裏邊啦。咁大家咧都可以嚟到我哋線下嘅門店咧，買到我哋呢款杏仁曲奇嘅。當然啦，大家都可以按照我嘅呢個方法咧，喺屋企自己試下做嘅。老師試下，都係新鮮啊嘛。哦，其實嗰啲只不過係佢如果油已經融合咗嘅重香，點解會咁香？明天會更香。